好啦，跟住到1.6題嘅題目啦。咁咧佢咧就問你咧呢一幅圖入邊啦，個 maximum 嘅 angular displacement 係乜嘢啦？咁就 in arc second 嘅。咁咧呢一條題目好簡單啦。咁你睇到啦，你應該就應係求呢一隻 angle 啦。咁呢一隻 angle 點求咧？咁就呢度地球同太陽嘅距離係1 AU。咁然之後佢俾咗你咧。Star X 咧係20% from the Earth 啦，咁20%咧你就可以抄翻張公式表啦。公式表1% 咧就等於20265個 AU，咁記住乘翻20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唔中意用 small angle approximation 嘅，因為我唔知幾時得幾時唔得，咁我哋就直接除啦。1/20265乘翻20，然之後我就用 sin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應該會計到佢係等於1.388乘翻10嘅負5次方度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計到呢個之後咧，乘翻3600，佢就會係 arc second。咁咧就會等於0.0499個 arc second。但係你記住喎，你而家用咗只係半隻 angle 啫喎，你呢度半個隻 angle，呢隻 alpha，咁你 theta 應該等於2 alpha，咁你將呢個乘翻2，好明顯就4捨5入0.1，咁所以你就圈到 C 啦。